大家好，嚟到第二集，今次咧就都係講翻咧 in-house collection、in-house 嘅收數團隊同埋收數公司有咩唔同咧？其實第一樣好唔同嘅就係點解我隔咗咁耐先有另外一集咧？就因為月頭月尾咧就真係比較忙嘅。月尾就忙追數啦 ，in-house 嘅時候，咁月頭就要做啲咩咧？唔係追數啦，係做一啲 accounting 嘅嘢啦，即係做一啲 reporting 啊 accounting 嘅 reporting 啊，又或者埋數啦，所謂嘅埋數啦咁樣。咁雖然其實我哋好多時收數嗰條 team 咧就唔使真係做晒 accounting 裏邊嘅嘢嘅，但好多時嗰啲 report 啊嗰啲各樣嘢咧，都起碼要去到10ledger嗰個位嘅先至會停嘅。咁亦都可能要寫好多 report 啦，即係解釋翻個收數情況啊，嚟緊會點樣啊，等等等等等，呢啲唔同公司可能有少少唔同嘅情況出現，但係譬如我做咁多年嚟計啦，好多時都會做翻呢啲嘢㗎啦，甚至有時會 involve 到去10ledger，係啦，即係未去到 general ledger 嘅，但係會去到10ledger，咁所以係會月尾就追數啦，月頭就會做一啲 report 啊咁樣各樣嘢就比較忙嘅。呢個就係如果你係做收數公司或者收數公司嗰邊咧，的而且確係冇呢一方面嘅問題嘅，係真係 in-house 嘅 collection 先至會有呢樣嘢嘅啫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唔同。咁上次都講翻啦，其實有佢哋嘅收數方法有咩唔同咧 ？in-house 同埋出邊收數公司嘅有咩唔同啦？先講 in-house 嘅先，即係公司裏邊嘅收數團隊嘅先。我事先要講翻，銀行係特別唔同噶啦。銀行嘅收數團隊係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銀行咧係佢會跟翻去好多唔同已經定好咗嘅規矩啊、程序啊，因為佢受好多條例嘅監管嘅，咁相對地佢哋係真係跟住去做得㗎啦，就相對地或者咁講就係人情商嗰方面係少啲。咁你話做 in-house 嘅 collection 收數其實係點咧？嗱，其實大家都可能估到嘅就係不外乎幾樣基本嘢。第一就係用電郵啦、信件啦，甚至係打電話，呢3樣係最基本嘅。咁當然最初步嘅可能係出封信啦，甚至係會有啲所謂嘅 reminder 啦，即係催款信啦咁樣。咁呢啲成日係會用郵遞嘅方式寄過去。咁當然喺而家已經咁電子化嘅年代，好多時係咁樣寄出之外咧，亦都會有 email 啦、短信啦呢啲唔同嘅溝通方法。咁除咗呢啲之外，通常呢個第一步就係寄嘢嘅啫，即係你唔會真係同人哋有真人同你講嘅。咁但係到可能第二步咧，即係可能已經再出第2封催款信或者點樣，可能好大機會咧就會有打電話呢個方法啦，用打電話去聯絡翻個客，睇下發生咩事啦。咁當然呢個亦都係睇個銀碼，未必係1幾10就打去啊。咁要睇個團隊有幾大，有幾多客量，咁再跟嗰個銀碼去做啦。咁呢個電話，咁跟住如果都冇反應，咁咧就嗱真係開始呢度前邊嗰部分咧，都可能每間公司都10不離9都係咁上下㗎啦。咁但係去到呢度咧，嗱有啲公司就會，因為通常會有 sales 買嘢落去㗎嘛，通常開始咧嗰個 collection team 就會揾翻 sales 嗰邊，咁睇下佢會唔會第一有冇收到風，呢個客發生咩事，點解會遲找數啦？又或者出邊會唔會有啲風吹佢唔掂啊？又或者有啲咩問題啊？即係揾 sales 一來收風，二來睇下個客咩事。如果冇嘅話，
咁亦都有時都即係冇特別其他問題嘅話，咁可能都揾 sales， 喂，你幫手問下個客做咩唔找數啊？係有咩問題啊？咁樣。咁如果呢到咗呢一步都再冇一啲個客都仲冇反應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就會係做法律行動啦。第一步當然係出律師信啦。咁出律師信之後，通常有段時間，我哋所謂嘅 grace period，即係一個寬限期，大約係1個禮拜至2個禮拜不等啦。咁就會睇下個客有咩反應。咁有啲客的而且確一見到律師信就即刻找數，根本就係送呢啲有少少其實送錢俾個律師。其實一出去律師信佢就已經肯找。咁但係亦都有啲係冇反應嘅。咁冇反應嘅情形喺 in-house 會點樣處理咧？第一就真係會 take legal action 啦，即係會採取法律行動啦。咁當然亦都要睇翻嗰個銀碼有幾大啦，畢竟貴嘅嚇。如果做法律行動貴嘅，另一個可能會採取嘅方法就係會拎去所講嘅追訴公司啦，即係我哋另外一部分追訴公司嗰度啦。咁會發俾佢哋做，咁當然啦，發俾佢哋做個成本係高嘅，因為佢哋閒地都10幾個 percent 㗎啦，好簡單都10幾個 percent 㗎啦。如果係高過佢，甚至係攞埋嗰個裁決嘅 judgment 嘅，甚至係30% 或者以上，佢收到錢嘅30% 或者以上。咁當然，如果豆領都收唔到，係唔使俾嘅。因為之前嗰集都講過啦，因為收數公司係收到錢佢先會收費嘅，咁所以收唔到係唔會俾錢嘅。咁當然亦都有一個問題就係會收下就可能停咗所有嘅，就係因為點解咧？個客話俾你聽有問題，可能啲貨有問題啦，可能個 service 有問題啦，又或者個客會話sales 嗰陣講呢樣嗰樣，但係你做唔到。咁亦都會令到佢哋唔找錢嘅。咁呢啲咧，呢啲好多時候真係要拎翻出嚟，就同 sales 傾啦，睇下第一係咪真係咁樣啦，第二就係嗰陣佢話如果真係應承過啲乜嘢，係咪冇做到或者點樣嗱？呢啲就真係要啲時間嘅。所以其實你聽落去，你唔好以為真係打過去，喂，找錢啊！雖然其實佢應該係有義務找錢嘅，如果佢攞咗貨或者攞咗 service 嘅話，但係其實中間都有好多唔同嘅情況發生啦。所以其實你問我 in-house 嘅 collection 根本就唔係一個好兇狠嘅一個團隊，其實佢反而係做一個我會形容為一個 financial 嘅 customer service， 係一個 customer service， 但係喺財務嗰邊，即係 finance 嗰邊。咁樣去服侍其實係服侍緊個客，不過服侍之餘仲要問佢收錢咁解嘅啫。而收數公司相對地收數公司係簡單啲，佢哋都會最簡單嘅，佢哋會出下 email 啊 call 下㗎。咁會有啲咩唔同咧？個唔同就係佢哋第一，佢哋唔會幫個客做任何嘅法律行動嘅。法律行動一定係個客自己做嘅，因為其實嗰個先至係佢嗰個主，因為簽約嗰個就係嗰間公司啊嘛，所以收數公司係唔可以代間公司做法律行動嘅。但係佢仲有咩係佢哋會做，但係間公司唔會做嘅咧？好多時就係因為佢哋會上門。佢哋上門嘅意思咧，唔係淨係上間公司，佢哋如果揾到相關嘅負責人係個地址咧，而家難好多㗎啦，不過可能遲啲先講，因為喺關於私隱條例嗰度。咁佢哋係會上網，如果揾到佢住宅地址，而嗰人係亦都要負責嗰條數嘅咧，佢哋會上埋去㗎。咁呢個當然係好有力，令到去幫到佢收到錢啦，因為始終家醜不出外傳啊嘛。雖然唔好話屋企啦，就算公司佢哋都唔想有啲收數佬上嚟㗎，絕對。咁佢哋上嚟會做啲咩咧？嗱，呢個真係揾一集講啊！你真係有啲嘢
合法得嚟你唔信，好聽落好得意，但係如果俾你係被追過都幾慘。咁當然啦，佢哋親身上去揾到你嘅地址嗰樣嘢嘅，其實亦都證明喺收數公司裏邊，佢哋係有佢哋嘅方法，佢哋嘅辦法起到你底查家宅。咁當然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而家因為私隱條例嘅關係咧，的而且確有好多嘢已經唔同舊時啦。而家係難追咗，亦都係冇咁方便㗎啦。咁但係始終佢哋有佢哋嘅渠道可以炒到個人，甚至如果有啲嗰個人係有啲專業資格嘅，例如醫生啦、律師、會計師啦，嗱呢啲一定 check 到啦。甚至係做保險，因為保險係要攞牌嘅，保險從業員係要攞牌，佢哋都會 check 到。咁佢哋 check 到呢啲咧，相對地佢哋追數係容易好多。點樣追？佢哋點樣追？裏邊有啲咩古惑嘢啦，俾啲有啲佢哋啲咩方法，我哋下一集再講。記得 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。